咁啊，講完個翻譯嘅時候咯，翻譯之外啊，翻譯之外係乜嘢咧？佢成個自己咧生活聖言啊，即係呢個聖言咧成為佢生活嘅力量啊。好，我哋就係講讀呢一段啦，係亦都係佢自己好中意嘅呢一句啊。你的言語是我步履前的靈燈，是我路途上的光明。啊，係呢一節啦。咁啊，旁邊咧我即係除咗佢之外，亦都有當時嘅一啲嘅會士啊，即係有冇啲認得咧嚇？不過全部都以後希望有一日可以見到佢哋啦。咁即係我都知自己喺邊度啦，係咪？如果見唔到佢哋咁就都唔知咁就慘啦嚇。但係即使咁，我希望見唔到你哋啦。咁你哋見到佢哋啊嘛嚇。好啦，嗱咁佢講呢度我引用咧就係即係少少佢反省翻嗰個團體啊，即係當個學會成立之後咧，唔單止佢自己啊，即係其他嘅弟兄點樣一齊咧啊？佢話咧，我哋自己團體嘅靈修生活咧，我哋好忠實咁樣舉行每個月退省啊，邀請咧一位住喺另一個會院嘅同會兄弟啊，或者我哋自己咧輪流講退省道理。咁呢度咧有少少即係題外話都係聽翻嚟啦，就係咧即係我入會嘅時候，我冇見過雷神父嘅，即係我講咁多嘢嚇大家唔好 challenge 我嚇。嘿，你講咁多嘢都未見過佢，係真係冇見過嚇。咁但係我聽翻嚟啦，咁嗰啲老人家講咧，即係陳維統劉水堂嗰啲，即係已經過身嗰啲啦喺呢度啦嚇。跟住話，嘿嗰陣時真係冇人夠膽同我哋講道理㗎因為你請邊個？佢話：哇，我點可以同你哋講道理啊？你哋翻嚟聖經嘅喎。於是佢哋只可以咧輪流講同埋咧揾翻自己同會嘅兄弟講。喺出邊咧就請唔到咁但係都要勉力嘅生活啦，必要性。好啦，咁除咗咧即係喺即係好嚴謹咁樣要求自己啦、團體啦即係喺聖言裏邊咧，即係生活嗰個靈修生活之外，對神父自己咧。係有一個好好嘅習慣啦，佢係時時咧去澳門探嗰啲麻風病咁唔知大家有冇去過咧？呢個地方而家仲有嘅就係聖母七苦堂個小堂好似個尖咁樣一路咧去到嗰個叫咩路環係嘛路環即係澳門最南嗰個地方佢咧就翻譯完之後佢就坐船去澳門。探訪佢咧，即係嗰啲麻風病友最親愛嘅麻風病佢哋咧為學會嘅工作祈禱而且仍然繼續為佢祈禱。佢哋唔係個個人識字嘅但係咧嗰啲識字嘅都有聖經當聖經合併會出版嘅時候，佢哋都買咗佢點樣買嘅咧？咁雷神會咧就其實冇收足錢嘅即係你俾幾多就攞啦，你有幾蚊咁就要佢話咧。好感人嘅事，一個可憐嘅麻風病人，有時咧佢冇手指嘅喎，咁點樣見啊？用條脷喎，咁話呢啲人咁樣買聖經咧，一定比任何富有嘅人咧購買更為動人。嗰陣時去澳門咧，點樣去？搭船水翼船，唔係水翼船喎，可能你哋呢啲咁嘅後生啦，係咪都唔知啦，係嘛？去澳門都幾好探完麻風病又去咩即係葡京冇咁多嘢你去澳門點樣去你要坐大船喎，4-5個鐘喎，咁去咗澳門咧，點樣去路環冇橋喎，你仲要去第二個碼頭係咪？要搭船去氹仔去路環路環係咪有船就可以去得到㗎啦？唔係喎，仲要知喎有水退嘅喎水退冇得去嘅喎你去咗之後，如果水退又冇船搭翻嚟嘅喎，係好遠㗎，即係距離上好近，而家好近啦，你冇哇咁1個鐘頭搭嗰啲噴射船係咪？跟住就有車，如果接近一碼頭。住一上半個鐘頭已經去到路環㗎啦，個半鐘，最多2個鐘。而家以前唔係㗎，去親講緊1日2日。你諗下雷神父，哇，1-2日喎，你可以做好多嘢㗎，係嘛？喺香港你可以翻譯好多聖經喎。
我點解咁嘥啲時間走去嗰度啊？啊！但係佢唔係咁樣睇，唔係嘥時間。呢個就係生活聖言，係嘛？啊，將個聖言帶俾佢最需要嘅人。啊，天主唔係睇我哋做幾多嘢㗎。啊，天主需唔需要我哋做嘢啊？啲咁多啦，可能少少係嘛？但其實天主真係唔係要我哋做嘢㗎嘛，係嘛？天主一命就成啊！啊，天主要通過我哋做嘢啊，最緊要係天主喺我哋身上完成大事啊嘛！啊，唔好諗我哋自己為天主做咩大事喎！啊，我哋做咩大事啊？冇咩大事喎，做咩？即係咁多嘅嘢係嘛？啊，所以雷神會睇到呢樣嘢。啊，翻譯聖經係好重要，2、3日時間咧，可以做到好多嘢。不過要愛嗰啲最少嘅兄弟姊妹，呢個係生活天主嘅聖言，呢個係翻譯天主嘅聖言啊！啊，另一種嘅翻譯啊。喺裏邊咧，生活聖言嘅話，我哋能夠成為聖言啊！我哋讀一讀呢一節啦，咁啊呢度咧係要聽，即係求主咧聽我嘅呼聲啊，使我可以重生啊！喺呢度咧，好似聖詠嘅作者咧，即係願意自己嘅呢個呼聲啊，都好似同天主嘅對話。喺某程度上，或者咧成為咗啊天主會聖化佢嘅語言一樣，所以成為聖言啊！我引用呢一段咧係雷神父咧喺聖經學會成立35週年嘅時候，啊唔係30週年啊，30週年即係1975年啊，佢逝世之前1年啊，因為1945年成立啊，30週年嘅時候啊，咁咧佢係嗰一日即係做彌撒啦，當然係嘛，咁咧佢話咧，我本來應該唱呢個彌撒啊，但係我唔好話唱啊，連好好咁樣念出嚟都做唔到。點解咧？我太感動啊，深深感動啊，要強忍着眼淚，唔好讓佢咧隨意發泄出嚟啊！我喺上主嘅台前承認，我係由於感激、驚訝、悲痛而流淚。點解佢有咁大嘅激動咧？啊，因為佢睇到1975年咧已經翻譯咗成本聖經啦。聖經詞典亦都做完咗啦，咁亦都有聖經嗰陣時嘅聖經雙月刊亦都有。佢睇到咧，即係昔日幾十年前當佢年青嘅時候嗰個嘅夢點樣喺天主嘅一步一步嘅引領降福底下咧完成。嗰種望翻轉頭嘅感恩嗰種嘅喜樂使到佢咧好激動。我感激，因為咧聖母使我青年時代呢個美夢得以實現。我驚訝點解天主咁大力幫助一個貧賤嘅罪人，即係佢自己啦。我為咗我自己嘅罪過而悲痛。我嘅罪過咧一定曾經阻止咗天主獲得更大嘅光榮。咁佢將呢個聖經呈獻俾瑪利亞同埋耶穌聖嬰。呢個係佢嘅做法嚟嘅喎。每一次咧，即係佢喺個過程裏面，佢當然1968年咧係成本嘅合訂本啦，但係之前係一步一步咁樣係嘛。但係每一次咧，佢完咗一步之後咧，佢都拎到去司徒聖愛會細嗰個小堂有個聖母祭台喺嗰度咧祈禱特別係唱呢個聖母暫住曲。咁呢個係佢嘅習慣。另外咧，佢繼續講話，當我嘅肉體已經被埋葬喺墳墓裏邊，因為佢寫呢個回憶錄咧就身體都已經唔係幾好啦，大概仲有唔夠1年嘅時間佢逝世。即係其實咧，即係話當我逝世嘅時候啦而我嘅靈魂咧，正如我希望嘅，因為天主嘅仁慈咧喺煉獄裏邊，咁佢唔敢話自己咧喺天堂啦。佢話如果我喺煉獄都夠好啦，係嘛？我哋大家都咁話啦，係咪？已經排隊㗎嘛，佢話我切願咧，各位可愛嘅同事神父即係佢咧對佢學會裏邊嘅神父咁為咗拯救我嘅靈魂，亦都為咗感謝天主至善嘅大父，曾經賜俾我咁多神恩。呢啲神恩我幾乎要話咧簡直係浪費咗即係喺佢覺得自己都浪費咗好多天主嘅神恩。佢話為咗救我嘅靈魂咧，請呢啲同事嘅神父做乜嘢？唱聖母呢首歌，我嘅靈魂頌揚上主。咁所以咧，而家喺西西里喺放咗呂永明神父嗰個骨骸嘅
有一個小堂啦，後邊咧有一幅畫就雷神父啦，展開聖經呢個好合適啦，係嘛？咁但係呢邊咧就係聖母瑪利亞，後邊咧係中國嘅一個背景咁樣，就係講佢咧將聖言帶到中國，但係咧佢係懷住嘅心將聖言咧呈獻俾天主經過瑪利亞。好啦，咁成為聖言嘅話咧，就要傳揚喎。呢個聖言係有力量喎，要出去喎。聖言咧係唔係淨係停喺度嘅喎？天主話自己有力量㗎。佢會完成我哋讀一讀呢個聖詠119啊。願我哋相信用讚美的歌曲，因為你給我救贖的方法。喺呢度咧，呢份嘅傳揚讚美出去。咁點樣咧？我揀咗一段咧，就係喺雷神父，亦都係同麻風病人嘅相處裏邊啦。佢話咧有一個嘅麻風病友，佢咧就嚟咗呢個麻風病冇幾耐，佢咧就接觸到聖經，手不釋卷咁咧，於是咧佢探佢嘅時候咧，就攞本聖經俾佢啦。咁呢位林先生嚟講，佢話神父，我得35蚊澳幣，其實唔夠買嘅呢個聖經話你俾成套聖經我啦。咁當時咧就未有合訂本喎，係11冊即係分開嘅一冊好咁大嘅，而家唔知仲有冇啦。佢話佢冇收錢連嗰35蚊都冇收送咗俾佢11冊。佢話我從來冇諗過咧，送一個更加合適嘅禮物，即係呢個係最好嘅禮物。然後冇幾耐咧，有一日佢對我話：神父，我雖然唔配，但我希望做個教友。即係話佢咧買聖經嘅時候未曾係教友嚟嘅。後來佢攞啲聖經咧，佢就領洗。咁跟住咧就之後，如果你有睇呢個回憶錄咧，佢有講佢話之後呢個教友咧就幫胡神父即係慈幼會胡子怡神父即係佢話咧好幫手喺度彌撒前後點樣就彌撒咁樣係一個咧得力助手。咁胡神父咧而家仲在生。你唔好以為呢啲好似歷史人物咁。而家喺聖瑪利亞安老院喺香港仔當然年紀好大啦咁但係真係喺度㗎係真㗎係真嘅。